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嚟到大阪城公園附近，唔係大阪城，名古屋城啊！Rogo，去到屋之前睇下個拉布列。講咩就啱嚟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去到名古屋城附近，係啦，你作反。我哋而家拍翻咗城寨風雲先。好，咁啱咩？我哋咪四少咯，嗬？呢四少喎，四仔啊！我哋。你四仔，你做四仔，四個仔啊，四個仔。得㗎啦，掂㗎啦。掂啊，想睇掂啊，睇下睇。跟住又話歪咗啊，又話咩啊？誒，歪咗算啦，你我呢啲都唔係正人君子嚟嘅。而家張相歪咗，你做咩拉到我哋係咪正人君子？我係㗎，我話我。啊！二三，起身。有時都唔知你係農民啦，定還是唔係農民？誒，你唔好理我啦，你由我啦，嗰啲嘢跟發到我。呢啲先似㗎嘛，同埋我哋就係同一家嚟嘅，同一家嚟嘅嚇，呢個都係呢隻書嚟嘅嚇，完全係金箔書法。呢個金箔書法，個金箔有乜營養價值咧？唔知，但係就加，起碼加多1000嘢，加多1000人。真係啊！你真係冇錯，搞出自己。哇！呢個咩？但係佢貴喎呢個，不過金箔人哋嚇頭先我哋嗰啲係金箔，貴喎呢個真係。